現金分享計劃提前喺今個月發放，有市民就表示派錢只能夠解燃眉之急，長遠嚟講難抗通脹。亦都有市民認為唔應該平均分配，而係應該俾更加有需要嘅人士。政府新一年繼續推行現金分享計劃，但發放嘅金額對比上年有所減少。澳門永久性居民可獲發澳門幣4000蚊，而非永久性居民獲發澳門幣2400蚊。2011年度嘅現金分享計劃提前喺本月份發放，政府就話提前發放嘅原因係想幫市民抗通脹，但係有市民及商鋪就話對佢哋嘅幫助唔大。4000蚊少少啦，少少係啦，但係而家個通脹真係實在太犀利啦，慳皮咗其實應該會照翻舊年咁啊咁上下啱啊嘛。以前你嗰啲菜心嚟講話8蚊、7蚊、6蚊，而家唔好為10蚊、12蚊，你哋上街市睇就知㗎啦。我又唔會話依靠嗰4000蚊嘅，所以我覺得有呢嚿錢俾我已經 OK 啦。政府嘅4000蚊根本係廢話嚟嘅啫，佢應該用喺有用嘅地方啦。根本有啲人你俾4000蚊佢係冇用，有啲人你俾4000蚊根本係唔夠用。對於現金發放呢一個措施，有學者話對現時壓抑物價起唔到太大作用。現金分享嘅計劃就唔係第一次做嘅，似乎就對嗰個整體嗰個物價嘅影響，似乎嗰個就唔係咁明顯。某程度係一個還富於民嗰個做法，係嗰個成分都比較多於就係話一個控制嗰個物價或者控制嗰個通脹，幫補嘅通脹。根據統計局資料顯示，2010年11月份嘅通脹率達到3.93%，而喺2010年全年，本澳嘅博彩收益達到1883億元，較09年增加約690億元，增幅近58%。澳門電視台記者何漢勝報導。